加斯居尼唔踢，華道踢，華道走開先係真嘅，到頭來都係加斯居尼一斬埋去，哇！呢個咧馬星一頭作出，肯定12碼呢個波，整翻轉12碼都冇咁驚，好啊，追得翻嘅，得翻好啲。你早係要踢波近擊足球啊嘛！睇睇佢點啊嗱，胡禮彈過去啊，踩啊，係啦，起啦呢個波比啊！直情咧硬落去，鞋底晒落去啊！抵俾啊呢個12碼，好近啊！球證睇得好近啊！你唔好衰起嚟煙埋客添。唔係啊，俾干奴接住就陰公啦。我就係驚啦。唉，連尼加，你射啊，大佬！呢個好耐冇入波嘅人喎。連尼加射啊！ 5個啫。係啊，加波入波到而家啦，分分鐘俾干奴搞掂，或者係中柱。我驚緊張啊，大佬！大家緊張㗎。干奴啊，而家念經啊，兩個緊張嘅真係。兩個緊張啊！唔怕呢兩個攞降頭啦，唔怕啦。連尼加睇英格蘭主射12碼，射入就2比2。哎呀，捉錯路啊！捉錯咗路，波射得好靚，個波射得好靚，不過你角度睇啦2比2。個波又夠快，有機會有角度。好勁啊，真係要勁！幾多分鐘嚟㗎？仲有啊，好少㗎咋38分鐘，而家38分鐘。 7分鐘到。加時啊！結果咧，呢個英格蘭咧憑住連尼加嘅12碼射成2比2啦。嗱，睇翻啦，呢個咧江路咧放錯咗路嘅，喐咗腳在先㗎啦。佢都難救啊！我哋都解釋過啦，例牌喐咗㗎啦，例牌喐㗎啦冇啦例牌搏㗎啦，射入咗就算數咯，或者射唔入你咪射過咯。